你係 CEO，我係 CEO，我係 CEO，你係 CEO，佢係 CEO，人人都係自己嘅 CEO。只要管理好自己嘅情緒、人生、財富、健康，人人都可以係 CEO。學好管理，主持袁浩謙。時間管理。好啦，又係星期三嘅時候啊，準時4點鐘過後呢，就係學好管理嘅時間啦。新城數碼生活台歡迎你啊！有我喺度，仲有我嘅好拍檔 Dorothy。Hello，Hello Alan。喂，其實呢排呢就好忙啦，你 keep 住都好忙啦，仲要自己上堂喎，係咪啊？係啊，我好勤力㗎，我每一年呢都擺啲時間、擺啲 budget 去學嘢。咁呢期就真係順應個周圍環境嘅需要呢，我就上咗喺 Hong Kong U 上咗個堂，係關於叫善別輔導啊。善別輔導。O.K. 善別即係乜嘢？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其實主要都係你，如果你身邊有人離去，咁你點樣去處理你個哀傷？原來咧唔係新嘢嚟嘅。實際上 Hong Kong U 做呢個 program 已經好一段日子。咁以前就成日都撞唔到時間去上。咁今次就連續上咗幾個禮拜咧，我覺得好精彩。一個禮拜一堂嘅啫。一個禮拜一堂。咁但係呢一樣嘢亦都勾起咗我好多嘅思潮，因為實際上你望住呢個香港，從來都俾人嗰個感覺係一個生氣勃勃嘅城市，但係呢個生氣勃勃嘅城市都有人老噶嘛，有人病噶嘛，亦都有人死亡。咁但係面對呢啲問題咧，原來喺呢個社區裏邊咧，相對唔係好多專業人士係好有經驗去幫助嘅。咁我自己就因為上咗呢個堂，亦都當時啊識咗50-60位同工啦，我哋叫做，咁亦都好感覺好多，就係唔好淨係成日覺得香港係高能量嘅城市，好多嘢你當唔睇。大家淨係睇到自己好勁嗰下，但係人會老噶嘛，亦都會病啊，係咪？咁但係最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我亦都過去呢一年咧，好感覺到就係越嚟越多我哋啲行家、社工甚至輔導咧，開始正視都市啲人老去。咁變咗咧，我亦都識咗一啲班年青人，就開始讀好專門嘅點樣去護老啦。然後跟住就係譬如老人家生病要點處理啦。當然我之前嗰個善別輔導咧，就係如果真係屋企有人離世，真係死咗啦，身邊人嘅哀傷點樣處理？我哋個節目雖然講時間管理，其實生命就係時間。咁我哋唔係淨係講哇好砌得啊！好似上個禮拜我哋請咗下女強人 Anna 嚟講佢個飲食集團啊咁，但係實際上人都會有啲時間冇咁高速，啲嘢會慢落嚟，可能因為年紀大啦，又或者病啦，甚至離開。點樣去處理咧？咁所以我依期就好擺心機去學呢一樣嘢咯。一個善別嘅輔導啊，同埋我都覺得係其實係有需要嘅，因為人嘅年紀，即係我自己年紀越嚟越大，都開始面對緊呢啲嘢。咁同埋香港人口老化，大家都知㗎啦，政府都不斷提大家㗎啦。唔知幾多年後咧，65歲以上嘅人士又有幾多幾多，香港人口老化問題咧就會越嚟越嚴重啦。跟住咧下列咧就有一系列嘅措施咧就咁樣好多嘅。咁但係佢講緊好多嘢，就係為將來而去準備緊啦。咁但係與此同時，我哋都要準備自己嘅心，準備自己嘅方向。究竟佢點樣迎接呢一樣嘢？喂，你會老，我會老，個個都會老。去到嗰陣時，又點樣迎接呢一個問題？同埋我開始見到有一個現象啊，其實都喺我自己屋企發生緊嘅，就係即係譬如我爺爺早幾年唔喺度啦，咁但係佢90幾歲先離開嘅。咁你就會見到一個60幾歲，即係我爸爸，拖住一個90幾歲嘅走去睇醫生，跟住你去到個醫院就發覺其實好常見嘅呢一樣嘢。咁但係你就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哎呀，點解會係咁樣嘅咧？咁但係其實呢個60幾歲嘅都開始要有人照顧㗎咯，絕對係，但係佢都仲要照顧緊佢嘅爸爸。係咁呢個係一件我覺得係一個福氣嚟嘅，即係阿爺爺係一個福氣嚟嘅，係因為佢有咁長嘅壽命啦，與此同時佢有個咁乖嘅仔啦，讚下我老豆先。係咁同時間都要諗下呢一樣嘢。喂，其實
到去到我爺爺離開嘅時候，咁我爸爸亦都有啲失落嘅。咁但係有冇人去梳理佢嘅情緒咧？咁但係大家都覺得其實都90幾歲啦，都長期病患啦，都好似係必然咯。咁但係咪真係嗰個必然就代表要接受咧？又或者我要接受應該係去點樣做咧？其實香港好少呢啲講呢啲，尤其是中國人，你講到生離死別嘅時候咧，就特別難嘅，特別難開口，尤其是仲要係即係我係一個男人，我爸爸亦都係一個男人，男人同男人之間，縱使係父子咧，都係好難講唔到就講唔到，即係換句話說，佢同佢阿爸，即係我爺爺更加難，即係佢哋係再係上一代，所以係真係好難去講呢樣嘢，點樣去梳理嘅情緒？究竟我都要知道佢會爺爺會慢慢去離開，即係越嚟越差嘅情況。咁但係我哋會真係好理性就會接受到啫，但係實際上係點樣個情緒上邊去點樣處理？香港真係好少呢方面嘅資源。我上堂嗰陣時，第一句劈頭老師已經講話，叫去者善終，留者善別。咁即係話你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哀傷，都係一個學問。咁亦都因為咁咧，我亦都喺嗰一次啦，亦都見到一大班年輕人，而亦喺之前咧，我又好有緣咧，又識咗一位新朋友。我自己因為對呢個學問一有興趣咧，宇宙就幫我噶啦。我唔知點解我對一個學問一有興趣咧，宇宙就會派啲人俾我認識。咁而呢一位認識嘅朋友咧，就係我幾樣嘢欣賞佢嘅。因為咧，我若干年前咧，我都好話我要的起心肝讀一個博士學位，不過我捱唔到咯，因為我覺得好辛苦。所以我見到啲人咧能夠喺百忙之中抽時間去讀書，又捱得到寫嗰篇博士論文，到最後可以成功博到士嗰啲人咧，我覺得佢已經有光環㗎啦。咁所以呢個第一樣嘢。第二咧，仲有趣嘅就係當我認識咗我呢位朋友嘅時候咧，就原來我發覺佢竟然咁年輕咧，佢竟然對老人家嘅服務咧係特別有興趣，所以我今日咧同我哋以前好唔同啊！我哋以前好多時都擺一啲 commercial 商業嘅朋友嚟講我哋呢個時間管理。我今日咧就揾一個學院派嘅朋友，帶入一啲完全唔同嘅氣氛。OK， 好唔好啊？好啊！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我哋就請呢位學院派出嚟啦。好，我哋學院派啊，今日我哋好少可會揾到啲學院派嘅朋友上嚟，同我哋傾下偈，講下時間呢一樣嘢。就係呢一個時間就唔單止係24個鐘頭咁簡單，就係講嘅人生去到晚年嘅時候應該會係點樣，我哋應該點樣處理一個老人家，處理一個老人家，好似哎呀唔好講啦。咁但係我哋都有需要嘅，我覺得係情緒上邊啦，好多時候又或者係或者我哋自己本身都要需要處理自己嘅情緒。究竟係去到呢個時候啦，即係老人家可能真係有離開嘅一日嘅時候，應該係點樣做呢？咁我哋就請埋一位嘉賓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啦，就係香港大學嘅秀圃老年研究中心入邊嘅研究社工，就係李允平 Vincent 嘅。Hello Vincent。Hello Vincent。Hello Dorothy。Hello Alan。Hello。嗱，我哋今日揾你啦 Vincent， 我哋就終於都一定會問下你嘅工作。但我首先真係好好奇，自己已經係個社工啦，已經Master in Social Work 啦。乜嘢令到你仲想讀上去？我成日都覺得行一個 Doctor Degree 係一個好艱難嘅時間。你點樣可以克服得到嘅咧？其實真係唔簡單嘅，咁我本身咧就其實係對時事啊、對社會發生嘅事啊、現象啊，其實都好有興趣嘅。咁自己心中都有一個嘅抱負啦。咁當時咧就係喺06年嘅時候咧，咁我就讀咗呢個嘅社會工作學碩士MSW。咁然後咧就喺嗰個嘅喺實習嘅過程啊，咁同埋喺讀嘅過程裏面咧，咁發覺咧，咁好似自己唔係話太過適合喺社福界嘅前線裏面服務，咁就發覺係覺得好似對學術嗰方面都係幾有興趣喎，咁喺嗰方面都係想多啲係去 explore 啦，喺唔同嘅範疇裏面，咁所以就決定係喺碩士畢業之後咧，我就係做有關學術嗰方面，咁就係研究嗰方面，咁好好啦。當時係有幾位老師都係揾咗我幫手啦，喺佢哋嗰啲關於社會政策方面嘅研究啊，咁我就越做越有興趣。咁然後喺做下過程當中咧，咁發覺係好，如果喺呢一
行去發展咧，喺學術咧，咁即係唔可以長期停留喺嗰個狀態，喺嗰個嘅喺做嗰個幫手，喺嗰個support 係啦，助手嗰個嘅角色嘅。咁係你一係就要翻去社福界前線啦，一係就要讀上去。咁我就揀咗係讀上去，要攞一個博士學位咁樣咯。係啦，嗱 Vincent，我係做好曳嘅嚇，我係問一個好曳嘅冇問題。我哋成日都會話咧，咦嗰啲啊，成日都喺學校讀書啊，讀嚟讀去都唔畢業啊，讀完個學士又要讀個碩士，讀完個碩士又要讀埋個博士。其實係一個逃避嚟嘅嚇，我好多朋友都咁講，但我自己讀咗我就知道傻啦，逃避好多嘢都係逃避，打機都係逃避，點會揀個博士嚟讀咧？其實要完成啊，或者你過去呢幾年，其實你嘅日子係點樣過咧？即係如果啲人大家聽緊嘅，想話讀翻個 Doctor Degree 個 title 都靚啲，究竟嗰個時間上你係點樣運用嘅？其實嗰個時間都控制都唔容易嘅。其實讀一個嘅PhD 咧，係啦，一個博士學位係需要好多嘅時間，好大嘅 commitment。咁有啲人就話你會好孤單嘅喎，嗰個嘅路途上面，甚至六親不認啊咁樣。咁我本身咧就都要兼顧工作啦，咁亦都係有家庭嗰方面嘅需要啦。咁其實都唔容易，咁係要去分配一啲嘅時間，真係去特別係去處理讀書呢方面咯。咁係譬如要做好多嘅 literature review 啊、文獻回顧嗰方面啊，咁係仲要係去定自己嗰個嘅題目，係嗰個嘅框架係點樣咧？其實係需要好多嘅功夫。咁係最緊要係去揾到一啲時間嚟，真係可能係一個星期嘅時間，或者係甚至係半個月嘅時間，係要浸落去喺嗰個嘅研究嗰方面咯。咁唔可以話係我今晚係做一啲，可能今個星期日做一啲，咁唔得嘅。咁我就係咁樣死咗咯。跳嚟跳去就唔能夠嗰個貫徹咁嘅專注咁樣去個思維咧，因為你一諗開咧，你就唔可以停嘅。一停咗之後咧，要好長時間先至可以開始得翻。呢個等我講下我嘅痛苦體驗。啱啱就係一個對比啦。其實如果我早啲識 Vincent，我就唔會讀呢個degree。真係以為初係咁，因為我讀 part time，我成日諗住 part time 得啦，我每個禮拜咪抽少少時間啊，或者至多我每晚又睇，因為要睇好多 literature， 寫嗰個 literature review 好多文獻。係唔得㗎，原來冇累積㗎。你琴晚睇咗咧，你今晚睇好似未睇過咁，咁其實係完全掌握唔到。冇錯，我終於都明白，就係你直情係要擺咗一段時期，乜嘢都唔做，然後就係咁浸落嗰啲文獻嗰度咧，你先會攞到料喎。係啊，呢個好重要嘅時間係好重要啦，即係同埋即係要預咗係有一啲嘅犧牲嘅，譬如係你嘅 weekend 啦，係你一啲嘅紅日嘅假期啦，咁係都需要。可能要擺出嚟係喺呢一嚿 PhD 嘅 project 上面咯，係啊，咁啊同埋啲 annual leave 亦都要儲起佢啦。我即刻想問呢一樣嘢，即係請大家，我啲即係正常打工仔請大家攞嚟去旅行啊咁樣噶嘛，你就請大家攞嚟做呢啲 review， 就攞嚟寫文獻，係啦，咁即係你係閉關修煉形式嚟噶咯，都要閉關㗎，因為頭先你都話你有家庭係需要，即係你應該係請咗個大假，都係翻大學個圖書館度匿埋嘅啫。有時喺圖書館，有時喺屋企都做到嘅。屋企都做到，都仲好少少，係唔使專登要走翻去學校咁樣去圖書館度匿埋。咁啊，但係閉關修煉形式咧，就係阿 Vincent 嘅六親不認嘅方法，就去寫文獻。大家我唔知係咪全部科都要，即係我都做過。即係雖然我只係一個學士學位課程，但係嗰個學士嗰個要求都已經係我諗起都覺得，哎呀，唔好再嚟多一次啦，夠啦。嘅時候，你仲要讀個 PhD 添，咁啊真係哇，相當之困難啊！我哋淨係講咗少少，你呢個點樣去準備你一份最後嗰份 report 啊，叫做乜嘢啊？論文 thesis 係你個論文點樣去準備？我哋都係講咗少少先，但係要休息一下啦。轉頭翻嚟繼續同阿 Vincent 傾偈。
好，休息一陣，聽完新聞天氣過後，繼續學好管理嘅時間。今日呢，我哋就同一位研究社工傾偈。我哋要研究呢位社工，係啦，點解要研究下 Vincent 呢？就係研究下佢嘅時間點樣管理，之餘亦都要睇下佢究竟做緊啲咩。頭先我哋係諗緊，喂，嗰個寫嗰個論文究竟有幾複雜呢？頭先阿 Dorothy 就俾我睇咁厚到啦，咁厚即係咩？其實佢就揸住本電話簿出嚟，係啦，就係嗰份論文啦。跟住我就想問，哇，唔係我嗰陣時做20版嗰份 Final Year Project， 即係我哋最後交功課嗰篇嘢，叫做我都叫佢自己做論文㗎啦，20版嘅都算係㗎啦，係啊，20版嘅啫喎，係20版已經好多㗎咯喎，但係你真係閉關修練，仲要寫喎，我想知道，因為嗰陣時我嘅做法就係我見到呢啲咩啱咧，就即刻懟落去就寫咗先，唔好理咁多，跟住咧嗰啲啱咧就唔好理咁多，又寫咗落去先，最後嗰個編排上邊咧就執得好辛苦嘅。你係點樣係咪一見到啱嘅嘢你就寫低佢，定還是就直接落筆寫，定還是係點樣嘅咧？其實我以前都嗰個習慣都係咁樣，係啊，即係我本身就唔怕寫嘢嘅，我寫幾長都冇所謂嘅。咁但係後尾咧就喺交課嘅過程當中啊，都有老師都有提醒，就係話要係好 focus 喺某一個嘅範疇個 area 裏面咧，係要好專注嘅。咁所以咧篇幅咧未必一定係要多，但係咧最緊要係去講到自己嗰個嘅研究成果出嚟，同埋喺嗰個喺碩士啊博士嗰個嘅層面咧，其實就係要開始有一個叫做 knowledge building， 係要建構一個嘅論述出嚟，係透過自己去 collect 一啲嘅數據啊，同埋一啲嘅觀察啊，咁等等咧，係去建立一個嘅論述啊，一個嘅知識層面，係去為着自己嗰個嘅行業，為着自己嗰個嘅學科係去貢獻咯。呢度你頭先講咧，我聽過類似嘅嘢㗎，因為當時我寫咧，我啲教授都係咁講。我成日以為是但啦，係咁收，立人哋啲料，好似炒埋一碟咁就掂，完全唔係咁嘅嘢嚟。未必嘅，係啊，未必行得通嘅呢個方法。反而係你要將人哋啲嘢融會貫通，然後再加埋你嘅研究，就喺嗰個學科裏邊，你有自己嘅一套見解，呢個先係博士論文嘅要求咯，就唔係將人哋啲嘢炒埋一碟，好似電話簿咁厚，有70%嘅人哋啲嘢係唔得㗎。係，所以我突然之間覺得我變咗嗰個係小學畢業嚟㗎，即係我做嗰個係小學畢業嘅嘢嚟嘅啫，即係所以。根本上就係有好大分別。我做嗰陣時就係美國嘅人做過呢樣嘢喎，不如我試下做下中國人有啲咩分別咧？咁就交咗篇嘢就畢咗業啦。咁其實就係唔得㗎啦，即係唔係淨係咁簡單，係我哋要去對呢個界別有貢獻。所以我覺得好大啊！即係成件事係啊，即係所以係唔同㗎咯。你有冇諗住再讀啊？我唞下先。我諗我真正退休嗰陣時，我初頭真係好天真啊，即係以為係可以part time，但係唔得。part time 嘅名嚟，係啦，part time 係個名嚟，好困難㗎。其實就實際咧係full time 咁樣做咧，我覺得仲辛苦過 full time 咯。係啊。嗱，Vincent 頭先你都上一節都流露過啦，因為我就了解你屋企啦，你自己都有父母要照顧啦，咁當然又有你教會又有你自己嘅嘢工作要兼顧，自己又係一個社工㗎，即係一定有好多嘢。你當時嘅時間咧，你覺得最拉得你最緊要係乜嘢？拉得我最緊要其實都係喺工作同埋讀書呢方面啦。即係你父母都好體諒你嘅。父母都體諒嘅，因為佢哋就唔係長年喺香港嘅，咁佢哋大概每年5至6個月喺香港嘅啫，咁所以就負擔就少啲啦。係喺照顧父母嗰方面，咁不過就自己都有啲親人啦，咁又係我有姑姐咁啊，即係有長期病患嘅，咁即係都係依靠我照顧，咁但係後尾就安排咗佢入住院舍，咁就所以都比較負擔都輕啲。哇，仲要照顧人啊，犀唔犀利啊？好犀利，我覺得，即係所以我都其實喺咪後嘅時候都同過唔同嘅我啲專家咧，都好多時候都係嗰啲博士啊嗰啲咁樣，嗰啲仲要湊小朋友嗰啲。我問佢：喂，你啲時間點搞？咪等佢哋瞓咗覺先啦。喂，佢哋11、2點先瞓㗎。係啊，咁咪11、2點先開始做自己要做嘅嘢咯。呢啲就係點樣管理時間同埋追求學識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即係嗰個渴望好緊要。我覺得。你
頭先都有提過話，因為有幾個教授老師啦，都好叫你做研究啊咁。到我知道要揀一個題目去做 research， 其實已經好拗頭㗎啦，因為你將要投放咁長嘅時間同埋精神啊嘛。喺你揀題目嗰個掙扎裏邊，你覺得自己擺唔擺咗好耐嘅時間？係啊，都改過好幾次㗎。係啊，報我而家做緊嗰個論文嗰個題目係最後嗰個題目咧，就同我報名係啊報嗰個PhD 嗰時就原先嗰個 topic 就唔同嘅。係咪啊？係啊，咁原先嗰個咧就因為需要好多功夫啦，係去做data collection 啦，要收問卷啊，係啦，收集資料啊、問卷啊嗰方面設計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後尾我老師咧就建議我不如咧就去做另外一個啦，咁啊係因為佢已經係有一個嘅數據庫喺度啦，咁啊可以俾係啦，已經一個好有代表性係啊，嗰個sampling 抽樣嗰方面都係好學術性好有科學性嘅數據庫喺度，咁所以咧就慳咗啲時間，咁我就攞嗰啲 data 就攞嚟做分析咁樣咯，係。我唔知道咧，有冇唔係叫商業秘密？因為你將你個 thesis 你個論文就而家係最後個 stage， 可唔可以講得你 research 係乜嘢？冇問題，得嘅，係冇商業秘密咁。冇問題嘅，係啊，冇人抄嘅。我哋都周圍都會我哋要做啲 presentation 嘅，係啊。咁係我嘅題目咧就有關於青少年喺上網嗰方面同家長之間嘅關係咁樣咯。喺嗰個數碼年代係親子關係係點樣係去維繫，點樣係去建立？係話好貼住個市喎，係真係貼市。同佢一開始介紹自己嘅時候好緊要，我都好着重啲時事啊，即係好跟到好貼嘅。係啦，原來佢個 research 嗰個題目，即係嗰個論文個題目都係咁貼嘅，就係親子關係喺網絡世界究竟係點樣啊？但係同你嗰個秀圃老年研究中心好似係有少少分別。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講下你嘅工作啊。好啦，休息一陣呢，我哋講完讀書啦。Vincent 嘅讀書其實就唔單止淨係讀書嘅，即係大家唔好諗錯隔離啦。讀書主要都係寫嘢嘅啫，係啦，揾資料揾好多嘅。咁亦都佢個老師佢嘅教授都俾咗好好嘅你提供咗一個好好嘅方法俾你，慳咗好多時間。即係因為我諗起嗰陣時咧，我揾幾十個人去做一個 sampling 嘅時候咧，都已經係想喊咁滯。你如果你仲要係對呢個業界有貢獻嘅時候，可能係幾百個嘅時候，起碼要幾百個，仲要係你要預計嗰幾百個有啲係唔用得嘅喎。係啊，係啦，咁啊你即係你有好多剔走咗好多嘅時候，你又點樣可以做到有代表性咧？哎呀死啦，做唔到有代表性，咁又點算咧？咁哇好多嘢去考慮。跟住你個老細啦，都係叫做係啦，即係通常都係咁樣叫老細，我哋都係稱呼佢哋啦。咁就俾咗一個好好嘅資料庫你，咁啊慳咗好多時間，係啦。咁啊繼續做呢個青少年同埋家長之間嘅關係喺網絡年代。咁你網絡有啲咩影響啊？咁樣係咪？冇錯，係啦。OK， 但係同你嘅工作咧就好似冇乜關係。我上一次都係咁講。你嘅工作咧就係我再介紹一次啊 Vincent 先，就係香港大學嘅秀圃老年研究中心嘅研究社工。係啦，咁我講下呢個研究中心，不如你介紹下呢個研究中心究竟係做啲咩嘅咧？呢個研究中心咧就係主要係做關於老人照顧嗰方面嘅研究啦。咁係有啲範疇係包括就係長期照顧啦，老人家喺院舍啊，喺社區方面咧係應該得到啲咩照顧啦，同埋另外一個大嘅範疇就係護老者，係啊，家庭護老者喺照顧長者嗰方面嘅壓力啊同埋需要嘅。嗱呢兩樣嘢咧就係大方向嚟嘅。咁作為一個研究社工咧，你都應該係繼續喺度做 research 嘅。係咁，即係除咗你份論文之外咧，你係完全另一個範疇繼續喺度做緊 research。冇錯，係都好犀利，我覺得。即係你翻工又係做 research， 放工又係做 research。但係做嘅嘢係完全唔一樣。我覺得最困難，即係最令我
摸不着頭腦嘅就係呢樣嘢，即係完全唔同㗎喎。即係做青少年咧就係我嘅博士論文，跟住咧翻工嘅時候就對住啲老人家，點解唔順便做埋老人家喺份博士論文度，咁咪又翻工可以有啲資源可以用下咁樣嘅，一雞兩味啊！咁其實咧呢份工作咧就主要係今年年初先開始嘅，咁啊係啦，之前咧係其實我已經係我嘅 full time 咧，我就辭咗工嘅，係啦，咁我都係擺咗年幾兩年嘅時間喺我份論文嗰度，咁而家論文接近完成嘅階段，咁啊即係都尋找翻工作機會啦，咁啊都係入咗嚟呢個秀圃老年研究中心呢度工作咁樣啦，咁都我本身因為我自己咧心底裏面咧，其實都對長者方面咧係負擔係多啲嘅，係啊，長者因為而家老年化啦，係嗰個社會咁同埋就係家人嗰方面喺照顧嗰度咧，其實係好大壓力、好大需要，咁我都係好有興趣呢方面係做研究咯，係。好明顯啊，Vincent 你咧即係喺做 research 嗰度梗係好卓越㗎啦，咁所以即刻會揾到份工，都係繼續做 research。但係同樣地咧，你自己又選擇咗一個題目，你頭先一路講嘅時候，好感覺到你自己都好 feel 到，好感受到自己有咁嘅好想做呢個題目嚇。咁我有陣時成日都覺得，你見到啲年輕人咧，有陣時見到啲老人都唔想黐埋去㗎嘛。但係有咩嘢原因你對於呢個長者呢個題目係特別有 passion 嘅咧嚇？我估都係家庭背景嗰方面都係有啲關係嘅。咁因為咧第一就我父母就年紀比較大啲嘅，咁佢哋就遲結婚啦，咁我就所以就喺嗰個年齡嘅距離係比我同輩嘅父母係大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身邊咧其實係自細到大都上咗年紀嘅人咧係比較多嘅，喺我屋企啊、親朋戚友啊嗰方面，咁所以就覺得有種親切感咯，對長者係好有趣啊！即係好多時人哋話啲後生都唔中意黐埋去，就係因為可能你爹哋媽咪年紀比較大啲咧，可能佢啲 friend 就全部都係冇錯啦，都係佢哋嗰個嘅年紀咁，同埋就有細個嗰時有嫲嫲同埋外婆喺屋企係啦照顧，咁都係接觸開老人家嘅，所以你對呢個界別呢個年齡咧，首先冇抗拒，冇完全冇抗拒嘅，同埋可能因為佢哋照顧得你好好，咁你亦都會睇到好多嘢，喂，好似有感而發喎。你其中一個題目係講照顧長者嘅人嘅心理同埋，冇錯啊，係啊，即係都係好你嘅親身體驗，係啦，親身嘅體驗啦，係啊，因為近年咧就我有兩位姑姐嘅，即係我爸爸兩個妹妹咁，係啦，咁啊都係先後患有腦退化症同埋係中風，係啦，咁所以都佢其中一位姑姐就單身啦，其中另外一位咧就都係有仔女嘅，係啦，咁但係我都同佢哋都好緊密咯，咁係喺嗰個嘅關係，咁好都有時會幫下佢哋手去處理生活上面一啲嘅事務啊，咁所以係都對呢兩種長者常見嘅病症係導致到佢哋要長期照顧咧，咁都係有好深嘅體會。呢個題目咧，我諗我哋一陣間可以一路講落去，但係譬如隨着個社會老化，亦都見到咁嘅現象。你亦都因為入咗呢個秀圃老年研究中心咧，係咪都會見到而家一個好大嘅趨勢？香港嘅資源要投放更多喺呢一個情況度啊？係啊，其實應該仲需要更多嘅資源啦。咁雖然係政府喺社會福利嘅開支，其實都已經係擺咗喺長者嗰方面都有好大嘅比重。咁但係咧，其實都要繼續係跟貼啲，係啦，未足夠嘅，係啦，未足夠嘅嗰個嘅資源，我覺得係。我哋因為呢個節目咧係講時間管理嘅，雖然你咁年輕，你亦都未你自己本身唔係老年人啦，但係因為你有咁嘅研究啦，再加埋你有照顧姑姐或者你嘅一啲親身嘅體驗，你覺得老年人嘅時間觀念會有啲咩特色係可以你睇到出嚟？
我自己屋企人嚟講咧，即係上咗年紀嘅屋企人嚟講咧，咁其實佢哋都好輕鬆嘅面對，因為佢哋都退咗休啦，係啊，同埋就係可能身體嗰方面都係都開始衰退啦。咁其實都佢哋，我覺得佢哋都幾珍惜佢哋自己嘅時間啦，即係趁行得走得啊，即係都應付到嘅話咧，都會去周圍去玩下，周圍行下，咁又去盡量去約多啲朋友啊。咁啊，其實都我覺得佢哋都係有種感恩嘅心咯，係對時間係都會係去盡量係去 enjoy 翻，係啦，平日嘅生活係啦。Alan， 我想問下你，其實你覺唔覺得呢個係一個常見現象嚟嘅咧嚇？常見現象，我覺得係嘅，因為我爸爸媽媽都退咗休，係啦，咁就即係我爸爸半退休啦。咁通常我見到好大嘅分別嘅，就係因為佢喺退休之前真係好辛苦去做嘢，即係日日都係做嘢翻工。咁星期六日可能都間唔中都同啲朋友去行下山啊。咁呢啲咁嘅活動都唔係經常有，可能都係大時大節嘅時候。大時大節嘅意思就係可能有個長假期，因為其實你星期日行完山，星期一係翻唔到工㗎嘛，係攰㗎嘛。咁所以，但係到退咗休之後咧，你就發覺間唔中啊，即係我爸爸媽媽自己無端端會走去，即係而家社區，即係嗰啲網絡好方便嘅，咁啊即係社交網站好方便。無端端話你兩口子走咗去淺水灣嚇，又食雪糕咁開心，影住個沙灘咁樣。咁佢哋好 enjoy 呢一樣嘢，亦都好珍惜我覺得，同埋好珍惜佢同佢哋朋友之間，佢哋間唔中會去下啲短嘅 trip，可能幾日嘅。咁可能因為之前幾日就只可以去行山，因為要瞓翻2日覺先可以再翻工。但係而家幾日咧就可以去翻內地去玩又好，去台灣去台灣一轉又好。咁呢啲係佢哋好珍惜嘅嘢嚟嘅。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我見到我爸爸媽媽喺退休之後都未至於好多人都話會接受唔到啊。突然之間靜咗落嚟嘅時候會點樣？會唔會好辛苦啊？佢哋都未有呢啲咁嘅情況。佢哋反而我覺得佢哋幾 enjoy 呢一樣嘢。我哋唞唞先，轉頭翻嚟繼續揾阿 Vincent 講下老人家呢個話題。好啦，星期三學好管理呢，就係講下時間。咁啊，除咗講下我哋嘅嘉賓點樣用時間之外，我哋今日再講闊少少，講下老人家嘅時間。其實都好需要去大家一齊去傾下呢樣嘢。其實老人家好多時候佢哋其實都話可能會有好多病痛，好多辛苦嘅嘢。其實而家啲老人家唔係咁樣，即係60、70歲都係行得走得健步如飛咁。可能我哋我哋財經台同事香 Sir 咁樣，其實你見過哇嘭聲咁種人走嚟走去咁樣，都仲係即係雖然佢一大撇鬍鬚咁喺度咁，但係都係仲係好 energetic 嘅，係都仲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就要揾啲朋友一齊嚟傾下偈，同 Dorothy 一齊咧就揾到香港大學秀圃老年研究中心嘅 Vincent 呢一位研究社工咧，我哋一齊探討下呢個話題，佢哋點樣用佢哋嘅時間。其實而家講老人家有冇一個唔係好似以前咁樣界定？通常咧就係65歲退休就叫老人家，可以攞長者卡就叫老人家。但係你而家周圍稱下嗰啲咧，攞住長者卡嗰啲咧，就係分分鐘仲忙過你。係啊，生活好豐富㗎。係啦。咁嗰啲老人家其實都係咪叫做老人家？我都覺得唔算啦。老人家俾人嘅感覺咧，因為讀書嗰陣時可能好細個嘅影像，老人家咧就係揸住支拐杖啦，啲伯伯就光晒頭、彎晒腰啊、留晒胡鬚嗰啲先係老人家嚟噶嘛。但係你而家見到喺街嗰度見到嗰啲60零歲或者甚至乎70幾歲嗰啲，完全唔係咁樣。係啊。咁究竟老人家嘅界定有冇唔同咗？其實咧就係好多嘅國家啦，或者係好多嘅機構咧，都係會提話65歲啊。咁我哋喺香港嘅話，即係65歲就可以申請一啲長者嘅服務啦。咁係可以申領，即係如果你合乎資格喺嗰個資產入息咧，就係合乎資格嘅話咧，可以申領嗰個長者生活津貼啦。咁然後咧就搭車會有2蚊啦。而家係啦，咁65歲。咁但係咧就據我嘅觀察咧，其實實際嚟講咧係Alan 頭先你所提及嗰個嘅可能彎腰啊，即係動拐杖嗰個狀態咧，其實而家係越推越遲。係啊。咁我哋以前咧就聽我爸爸媽媽講咧就話，哇外公已經60幾歲啦，咁嗰時咁即已經係好多身體好多出咗好多毛病，同埋嗰個心態即係覺得自己好老。但係而家其實
70幾其實都係仲係好 active， 都係周圍去啊！你樣都未必睇得出佢哋係70幾嘅。咁啊頭先 Alan 所提及嗰個現象咧，其實可能而家都係可能有機會推到80幾以上先至可能會比較差少少。咁所以嗰個嘅定義咧，其實係因人而異嘅，可能係你都係睇下自己。個心態係啦，狀態係啦，個心態係點樣咯？係啊，你承唔承認自己係年紀好大啊？咁啊，係咪點樣係去面對生活啦？個態度係點樣？我覺得而家個現象好極端嘅嚇，即係有啲就好似頭先你兩位男士講啦，即係都好 energetic 啊，咁可能因為睇得修哥胡風多啦嚇，80歲出嚟跳 cha-cha 都好過好多人啦咁。咁但係 overall 咧，你會見到有一班老人家咧係好精壯。但係又調翻轉咧，有一班咧就可能後生時候生活比較辛苦啦，或者可能亦都有啲壞習慣咧。可能佢60零歲就已經有好多病痛即係有時可能後生食煙啊嗰啲咁樣咧。咁就有個極端嘅情形底下嚇。咁對於嗰啲如果老得嚟身體好咧，其實你又唔好使擔心佢。冇錯。最慘佢又係老啦，但係而開始身體唔好咧，呢一班就會幾沉重嘅負擔啊！唔係淨係錢啊，可能屋企人嘅照顧好多嘢，因為60零歲佢仲好多主意啊，佢又未覺得自己要聽你講，但係佢身體又唔係幾好嘅時候咧，即係講得難聽啲，佢又未必可以中意去邊度玩就去邊度玩，因為佢可能又要翻去復睇醫生啊，可能行動又唔方便啊。我而家都見有啲可能60零歲即係已經中風啊咁咧，咁嗰班又真係好似好吃力咁樣。係喺嗰個照顧嗰方面咧，即係佢哋都需要長期護理啦。咁係即係可能係60幾歲咁，但係因為醫學昌明啦，而家同埋即係服務其實都算係越嚟越完善㗎啦。喺香港對長者照顧嗰方面，咁所以可能有機會去到80-90歲都未定。咁佢哋20幾年係啊，咁佢哋睇到就可能仲有20幾年呢段時間，佢哋點過咧？佢哋咁所以佢哋都自己會感到彷徨，同埋情緒方面可能會唔係好穩定啦。咁家人係都要兼顧翻工作需要。咁如果係配偶嘅話，咁自己都年紀大，咁亦都係有個會產生一啲壓力啊，亦都係不知所措咁樣咯。我呢度點解我想帶出？因為可能你知我工作嗰陣時做輔導都係咁㗎。譬如個男士可能啱60零歲咁退咗休，咁啊本來就諗住同個伴侶啊，好似你頭先形容㗎嘛，去下旅行啊咁。但係可能佢身體唔好咧，佢就好多地方唔去得。咁而嗰個發病嗰個人又會好掹整，即係佢自己覺得好似好唔公平啊！我捱咗一世，點解我而家突然間有個咁嘅病啊，或者唔舒服咧？咁就會造成夫婦之間都好多拗撬。而我今日點解想帶出咧，就係雖然網台可能聽嘅都係年輕啲嘅人咧，但係可能你而家講緊你30零歲或者爺幾30歲，但可能你屋企真係有個60零歲嘅人。你係要照顧住佢喎，佢又唔係幾開心，因為佢可能覺得自己無端端有個病，咁就製造咗好多好負能量喺個屋企嗰度啊！咁變咗有陣時，我聽過有啲後生講話，本來諗住屋企人有人退咗休，就好似人做戲咁啦，依時又去邊度玩，嗰度邊時玩啊？點知佢突然間有個病，咁就成家人咧就會有一種我哋叫仇雲慘霧。覺得好唔抵啊！點解而家要咁嘅事啊？變成長期病患啊咁我覺得有好多人冇諗過嘅，成日都覺得自己咧退休嗰陣時就好精壯啊，攞住嚿錢周圍列國，未必真係咁樣。係啊，都未必係想像中咁順利咯。有時同埋我覺得最辛苦嘅就係頭先講緊阿 Dorothy 就係話，可能係自己有病，咁身體個機能開始差落，但係個腦仲好精靈。係啊，係咁嗰陣時就真係好慘。我好想做呢樣嘢，好想做嗰樣嘢。但係我隻腳唔聽話，所以我就做唔到。呢一個都係我阿爺嘅經歷嚟。佢就算去到80-90歲嘅時候，佢都仲係好 fit 嘅。係個腦就直至到佢離開嘅時候都仲好 fit。佢個人80-90歲嘅時候都仲自己揸，佢就真係揸住啲拐杖啦，都仲行得幾快下嘅。即係以一個80-90歲嘅老人家嚟講，佢都仲行得幾快下。咁但係到佢去到90歲過後，即係身體越嚟越差嘅時候，開始唔係好行到啦。佢就好猛陣，嗰啲情緒就開始出嚟。你唔好睇小
咗嗰啲情緒，佢自己唔開心嘅程度係好難忘嘅。你好難想像見到一個90幾歲嘅老人家瞓喺張床度，好掹自己隻腳唔聽話，跟住就喊，係因為自己行唔到路。咁當中嗰個情緒點樣去處理，嗰個壓力點樣去處理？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揾阿 Vincent 解構一下。好啦，休息翻嚟咧，繼續講下，喂，老人家呢一樣嘢，其實點樣去梳理一下佢自己嘅情緒，尤其是好似講緊我死鬼阿爺嘅 case， 係啦，就係佢去到臨尾嗰1-2年嘅時間，因為佢曾經跌親過，咁跌親過之後佢就驚行，因為驚再跌親，咁一驚嘅時候，一唔行嘅時候，咁人去到咁上下大年紀嘅時候咧，啲機能就會跌得好快，你想再行翻都已經行唔到啦，咁佢就一日瞓喺張床度。咁就望住個天，一日有24個鐘頭。對於佢嚟講，24個鐘頭唔係唔夠，係太多。但係佢又唔可以做任何嘢。究竟阿 Vincent 呢啲老人家，其實都尤其是去到年紀大嘅時候，就越嚟越多呢啲咁嘅老人家。佢哋要求助都唔係好有辦法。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幫到佢？其實咧係好頭先阿 Alan 你所講嘅情況咧，其實係好真實嘅，係好多長者都係長期病患咧，越嚟越衰退嘅話咧，咁就係會喺臥病在床啦，咁係長年累月喎，係轉身啊，做每一個動作都係困難嘅。咁其實我覺得咧係家人嗰個嘅體諒都係好重要啦，係最緊要咧就係家人啊，或者照顧者咧，係要從佢哋嗰個嘅角度係去諗翻，即係長期病患喐唔到，係啦，我邊度咩都冇得做，自己有興趣嘅嘢係冇得再做，係邊度都冇得去，其實嗰個嘅感受都係好痛苦嘅。咁即係譬如即係前幾排我大感冒嘅時候喺床上面都成2-3日，咁都嗰個感覺都好痛苦。即係我哋要去嘗試係代入佢哋嗰個嘅處境啦，係啊，咁呢個都係重要啦。咁同埋就我知道即係照顧者其實都係有好多嘅壓力啦，係啊，咁但係都盡自己所能啦，係去俾多啲資源啊，俾多啲嘅關懷佢哋啦。咁佢哋其實都去到嗰個階段咧，我覺得咧，其實都唔係話有好多嘅要求，其實好多都係好根本嘅，係譬如係家人同佢哋一齊啊，咁啊即係佢哋基本處理生活上面嘅需要係有人係去幫佢哋咧，咁其實都已經係好滿足。咁係多啲嘅時間啦，多啲嘅心機擺喺佢哋身上面咧，咁其實都已經係好足夠。咁但係照顧者亦都係需要去處理翻自己嘅壓力啦。咁係有需要嘅時候，其實係有唔開心啊，或者喺照顧上面係嗰個技巧上面有困難咧，其實都應該係去尋求協助，同朋友傾下，或者係要揾專業人士啊，揾社工啊，揾醫護嗰邊咧，係要去諗一諗嗰個照顧嗰個嘅計劃係點樣咯。我近期都有啲親身體驗嘅，因為我爸爸年紀都大，咁我爸爸就有啲似你阿爺嘅情形啦，一路都好精壯啊，好醒啊咁突然間去到90歲咧，佢個身體就突然間發現有問題，就差落去啊咁。而我好感覺就係始終咧嗰啲捱到90歲嘅人咧，佢哋都係一啲意志好堅強嘅人啊！我成日都講話，你幻想下，如果佢今年90歲，佢真係1920幾年出世嘅人，20幾年經歷到第2次世界大戰都唔死得，跟住然後咧由中國嘅咁多嘅改革，國共內戰啦，內戰啊，跟住仲有啲三反五反啊，又要文化大革命，即係你諗下咁多嘅經歷，仲可以生存捱到今時今日嘅嗰班係強人嚟嘅，咁但係亦都有個危險位咧，就係呢班好強嘅人咧，佢突然間唔強啊，即係似你爺爺，又似我爸爸咁，即係佢以前唔使靠人，佢突然間要去到要靠人嗰個境界咧，我覺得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幾大嘅課題。所以我自己近年喺老人工作嗰度咧，我有陣時都提醒㗎嚇，雖然而家 Alan 好後生啦嚇，我眼前啲都係好年輕嘅人。我覺得我哋都要準備自己老，即係其實有好多時可能就係因為我哋咁精壯嘅時候，冇諗過自己有一日老會係點，大部分都係逃避，但係如果我哋早啲諗下，如果你由一度去另外一度，將會慢好多。
同埋原來你行3步到，你已經冇氣。咁你自己有呢個體驗咧，你就會體諒嗰個人突然間變到咁嗰陣時，佢嘅心情會係幾咁糟糕。我絕對明嘅，即係話當時如果家人喺身邊陪住佢咧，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釋懷啊！即係至少唔會眾叛親離啊，抌咗我去個院舍度，又跟住好凄涼啊咁。但係亦都同時，佢亦都覺得係有啲負累啊。嗱呢下先難頂啊，因為佢覺得自己以前識行識走，識去落去買份報紙，走上茶樓飲餐茶。佢而家做少少嘢，都要咁多人勞師動眾去扶佢啦，佢嗰個內心嘅掙扎好嚴重，係啊，好嚴重。其實係咪要教育而家呢一代係接受自己老嘅時候將會係點樣啦 Vincent？ 我覺得都係好需要嘅，呢個係好重要啦。喺我哋嘅生命裏面係即係。生老病死係一定會經過嘅，係啦。咁要係長遠咁樣係去規劃下，即係自己係退咗休之後，跟住年老嘅時候係應該係點樣過咧？咁係而家即係嗰個嘅社會第一就係嗰個叫做少子化，即係嗰個喺呢個係台灣個 term 嚟嘅，即係係啦，少即係多少個少，係啦，即係屋仔女少啦，即係嗰個係啦，我唔清楚香港係點樣稱呼嘅啦，係啦，香港即係台灣叫做少子化係啦，咁係嗰個 nuclear family 啊，自己所生嘅仔女係好越嚟越少喎，而家即係一個起兩個字咁樣，係啊，咁亦都要去預期咧，就係可能年紀大咗之後咧，就唔會有咁多人照顧，唔會好似我哋爸爸媽媽或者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嗰代人有成5、6個仔女啊，係啲連表仔表哥都冇埋，咁啊而家陰公一個要搞掂，呢啲係可能係好罕有啦，以後係啊，咁係所以要預備好啦，咁同埋就係要了解到即係年老身體所出現嘅情況啊，係同埋喺嗰個社會上面嗰個角色嘅轉變咯，係啦，咁亦都係要預早咁樣去了解，然後去接受，咁同埋就我覺得有個心態好重要嘅，就係要去接受要年老之後可能身體啊嘅功能嘅衰退啊，社會功能嘅轉變咧，係要人幫自己咯，係啊，呢個要接受人幫助，係啊，呢個好重要，係要有一個接受人幫助嘅心態，點樣去改變呢個心態係好重要嘅。要後生仔開始學，我應該由今日開始慢慢學起，要揾多啲人幫下手先，唔好自己乜都做晒先。我哋唞唞先，轉頭翻嚟繼續去到呢個專家教路嘅時候。好啦，休息一陣之後呢，今日星期3呢個最後半小時嘅學好管理呢，就當然唔少得請嚟我哋嘅專家教少少路。今日嘅專家呢，就係 Vincent 呢一位研究社工。好，我哋專家教路想教啲乜嘢呢？係啦，咁最主要咧就係希望咧就係而家年青一代啦，係啊，即係都係要去規劃好自己，即係年老嘅時候，我哋會面對啲乜嘢咧？要認識到身體方面啊，同埋喺嗰個嘅社會功能嗰方面嘅轉變啦，即係可能係你退休生活啦，要點樣去安排啦？你嘅有啲咩做啊？或者有啲咩繼續嘅可以係去幫到人哋啊？咁呢個係最好啦，呢個係一個最好嘅情況就係身體情況容許嘅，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係面對身體衰退啦，咁我哋亦都係需要係去知道係到時係去尋求啲咩協助啊，同埋唔好對人哋嘅幫助啊、人哋嘅照顧係有抗拒咯。呢個都係要認識到呢個係自然嘅事嘅。你頭先突然間講咧，Alan。而家香港係好欠缺就係叫生死教育，就講到死，其實未死之前仲有病同埋老，其實係應該係生老病死教育嘅。咁而
一路講嘅時候，我就記得翻咧 Vincent，我記得10年前咧，我曾經做過一個charity，就係做一個叫 life game 啊，生命遊戲，裏邊咧好玩嘅，就係我哋揾咗啲好多青少年去參加呢個活動，而我哋所有義工咧就係模擬生命將要發生啲咩事。咁其中有一節咧好正嘅，就係我哋咧就係要嗰個參加者突然間就會遇到有個人就會話：阿哥哥，你跛咗。咁就喺嗰下咧，佢就要我哋就會用一啲嘢嚟翹住佢隻腳，佢就要差唔多好似趌腳咁一路經歷嗰一日嘅活動，就俾個拐杖佢，等佢感受下。咁有一啲情形就係唔好意思，交通意外你而家盲咗，咁我哋就會俾一個眼罩或者2隻眼嘅遮住，要佢行。咁我好感受得到咧，即係嗰班叫做係 teenagers 嚟嘅13、14歲、15小朋友，佢哋完咗嗰個2個幾3個鐘頭嘅活動之後，佢翻嚟講，佢對於殘缺啊，佢好有感觸。佢突然間會明白，哇！我開始明原來幾唔方便，做所有嘢要靠人。咁我亦都諗過咧，就係因為而家呢個係香港大學嘅一個 project 啦。究竟喺呢個教育嗰度，你哋會唔會做多啲咧？即係你成日都話想佢哋明白老係會點，又多啲準備。實際上會唔會投放啲資源喺我哋未來啲年青人，等佢早啲體會咗原來老人家行得慢係點嘅？同埋如果你隻腳好重嘅，即係好多老人家咪水腫嘅。其實當你隻腳咁腫咧，成隻波仔咁咧，你係行落個地係好冇信心。會唔會有冇諗過做完啲研究之後，會推一啲咁樣嘅教育？其實我哋中心都有做過嘅，過往係有做過嘅。咁我本身就冇直接負責呢方面啦。咁但係都有做過，都係會有啲 workshop 啊，都係去講翻，即係長者係有啲咩嘅常見嘅疾病啊，生活嘅情況啊，同埋就係點樣係去照顧長者咁係咯。咁就係一個生活上邊嘅幫助啦，同埋我覺得心態上邊嘅轉變都好緊要。即係你而家叫我想像。頭先 Dorothy 叫我諗，喂隻腳水腫會點唔得？我都仲係行得好快。而家即係我唔能夠想像到我要行得好慢嘅時候，我會有幾猛震啊！即係我相信我都會係一個有冇搞錯？我以前20年前嘅時候，我行去個巴士站3分鐘嗰啫嘛，而家3個字都行唔到。即係嗰種嘅心態嘅轉變，嗰個教育其實都好重要。係啊，我覺得係而家都比較缺乏㗎。係啊，咁喺我哋呢個嘅社會係啦，咁可能又冇時間冇呢個精神去睇得咁遠啦，自己喺呢個歲數嘅，好似仲係好遙遠啊，未有耐啦，經歷呢個呢啲咁嘅狀況，咁就被忽略咗。咁我覺得係體驗係需要嘅，係去認清楚將來係有機會出現呢啲情況，係咁去好好嘅規劃好日後嗰個嘅生活，係知道有啲咩嘅服務係可以使用，咁同埋咧就我都建議咧就係即係喺趁後生嘅時候，自己嘅健康係啦，即係生活作息啊、飲食啊各方面都係做好工作啦。咁同埋就喺儲蓄，即係個人理財儲蓄嗰方面，其實都有啲嘅部署啦。咁呢啲係我哋後生嘅時候係可以做到嘅。咁盡量做啦，盡量係去避免日後年老嘅時候有面對一啲嘅困局啦，係。即係我好感受你頭先講一句咧，就係即係最慘係人又老錢又冇，跟住又周身病痛嘅時候就好陰功嚇。咁我哋有陣時就會話，到你真係年紀大，可能你身邊同你咁上下年紀嘅人亦都走咗啊。咁可能有個好處就係，如果你一路喺個社會都有一啲我哋叫好嘅聯繫，咁你一路有新朋友啊。你知我哋有好多時成日講話老咗咧，最緊要幾樣嘢，你已經有個老伴又有咩老朋友，跟住我有個朋友講好到我老嘅時候，我老伴可能死咗，我啲老朋友都死埋，係咪應該識啲亂伴咧，而唔係識啲老伴咧？呢個亦都係好特別嚇。即係如果你成日個圈子都係太細，你淨係諗住你嗰班人，但係如果你一路都係譬如去下一啲唔同嘅活動，咁當然阿 Vincent 你就有教會啦，教會可能亦都有一班年輕啲嘅弟兄姊妹。咁你嗰個 community 點形容？係你個社區就唔會細到淨係你
最近嘅人啦。係啊，我覺得係要去擴闊自己嗰個嘅社交圈子啦，即係be open 係去接納唔同。唔同嘅人，唔同類型嘅人，年齡群啊，各行各業嘅人都係可以成為自己嘅朋友咁樣咯。係保持呢個嘅心態咧，咁係日後對自己嗰個嘅身心靈健康，我覺得都係有好正面嘅幫助。好，我哋都要休息一陣先，轉頭仲有一節嘅時間啦。好啦，最後一節時間啦，好似唔係好夠咁嘅時間，好似過得好快，眨下眼就差唔多6點鐘要完節目嘅時候。但係呢，我哋都仲有啲話題想傾啊，因為呢一直都講緊呢，其實我第一次呢聽阿社工呢叫我哋理財啊，即係要做好準備啊，為自己將來年紀大做好準備，又或者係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啲嘅身體健康。佢又係社工啦，又係營養師啦，又係理財顧問嚟啊，原來係一次過要幫大家做晒所有嘢，要提醒大家做好呢啲咁嘅嘢，但係與此同時，我都覺得心態好緊要啊！社工要講下心態先得噶嘛。咁但係呢個心態，我想講咩呢？就係平均年齡呢，而家呢香港人呢，不論男女都已經過咗80歲啦。咁去到我嗰代嘅時候呢，就分分鐘係90歲；去到 Jacob 嗰代呢，就分分鐘可能去到100歲先至係平均年齡嚟嘅。咁啊〜要點算呢？即係可能我望住我爺爺嘅時候，90歲嘅時候，我好似佢咁，我都應該好辛苦。但係如果當佢個個都係咁嘅時候，照計個社會唔會承受得到嘅喎，點算呢？係啊，呢個所以都係喺香港或者世界各地嘅政府都係一個嘅難題嚟嘅，都係喺財政方面同埋係人手啊資源嗰方面係點樣係去應付呢個老年化啦？即係而家平均無論係喺香港嚟講，無論係男同埋女，其實都已經80歲以上嘅啦嗰個年齡，咁係要係一個對政府嚟講，對可能對服務提供者同埋對一般市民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嘅難題嚟嘅。所以我有個忽發奇想㗎，我諗咧可能我個腦都未得㗎，你老嗰陣時或者得，阿 Jacob 老嗰陣時一定得咧。就係點咧？我而家希望世界各地俾心機設計一件好正嘅機械人。咁喺嗰個時候咧，呢個機械人咧係因為有呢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係人工智能，就已經做好簡單嘅嘢。只要我需要嘅時候，佢會抱起我，因為你嗰陣時腳軟㗎嘛。咁啊就好自然咁帶我去廁所，又好溫柔地幫我除咗條褲，擺低我去廁所之後咧，我完廁所又幫我清潔咗。因為你知道老人家咧好多時覺得當自己去廁所都唔得嘅時候，佢會好自卑嚇。好多老人家係唔肯着佢個片嘅，佢唔會覺得係幫佢係一個好 shameful 嘅嘢嚇，咁我就會寄望，當然梗係希望有兒孫可以幫手啦。但係我亦都好現實講，可能去到嗰個境界咧，因為既然越生越少啦嘛嚇。如果你生一個，就算阿仔想照顧你，佢得一對手噶嘛，又唔可以幫爸爸換片，又幫媽媽換片。咁如果到時有個機械人咧，就會好正啦。係啊，我相信係一個好偉大嘅發明啊！如果真係去有呢個嘅機械人存在，咁但係個社會除咗因為我哋做助人工作都知嘅，我哋做唔切啊嚇！大部分先進嘅社會嘅年青人冚唪唥都係做一啲 commercial 嘅嘢 business，根本喺我哋社福界嘅人已經亦都少咗好多。咁未來可能真係要咁樣做。我相信都係一個方向啦，即係去利用 technology 科技去幫手，即係喺護老嗰方面。咁係我覺得都係應該係避免唔到噶啦，係。同埋我突然之間諗到一樣嘢，你話個個都而家生一個小朋友一個起兩個子，咁就可能到你年紀大咗嘅時候幫唔到你手，養兒防老得唔得？我生多2個啊？其實都應該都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又可以唔係同埋同時間可以貢獻到個社會。突然之間咁諗，即係將嗰個年紀後生啲，咁我而家生多2個，咁啊即係將嗰個人口老化嘅問題又可以幫手減少到。哇！原來我自己都可以貢獻社會㗎，都 OK 喎。但係我覺得養兒防老呢一樣嘢咧，要諗多少少，就唔可以喺財政上邊，反而只可以教育到佢，令到佢孝順啲。係啊，佢有啲咩事嘅時候喺心靈上邊或者生理上邊幫到你，就已經好足夠。我覺得就係要保持翻一個係我估自細到大同仔女嗰個嘅緊密嗰個嘅關係啦。即係嗰個家庭係點樣運作啊？係嗰個緊密
程度係高定低咧？咁其實可能對日後即係仔女，即係年老之後仔女同你之間嗰個嘅關係，其實有好大嘅幫助啊！我覺得。你知唔知我喺呢個題目咧，即係好多忽發奇想嘅。我另外一個奇想咧，你就睇下得唔得啊？問下你啲專業社工嚇，問埋阿 Alan 收唔收貨？我就想咧就做一個咧照顧老人嘅嘅儲蓄啊！意思係咩咧？即係話嗱，我而家老啦。咁啊，Vincent 嚟照顧我，Vincent 細過我好多噶嘛，但係佢可能照顧咗我300個鐘，咁呢300個鐘就儲咗喺佢嘅 data bank，咁第二日咧就有啲再後生嘅佢咧就會要照顧翻佢嘅300個鐘，係啦，你明唔明啊？即係話你而家做嘅對我嘅好嘅嘢係儲咗一個 record 度嘅，咁第二日又有班後生嚟照顧，咁咪可以生生不息咯。因為始終機械人咧又都係只係好機械性嘅嘢，冷冰冰，好冷漠嘅。但係如果你而家咁後生，你見到個老人家，你陪佢傾偈，你去院舍度探佢，你就 lock in 咗你啲 data，即係話原來你已經後生嘅時候你做咗咁多義工嘅 hour，咁到你老嘅咧，又有一班後生嚟同你傾下偈啊，陪下你啊。因為我哋而家講都係心理上嘅質素嘛，驚你到時好 lonely 啊！特別如果你係冇仔女嘅人，你真係冇仔女嚟探你，你啲朋友死鬼晒。咁喺嗰個時候，但係如果你後生嘅時候做咗好多啲 service，咁你就儲咗一個咁樣嘅 data bank，會唔會得咧嚇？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概念嚟㗎，係啊，有得諗，因為即係而家有少少就係同而家我哋多年嚟講嗰個退休保障，香港係點樣去發展，係點樣行咧？其實嗰個概念有啲相似，就係跨代嘅係去照顧，係啦。退休保障嗰度就係講話我哋點樣係去跨代，係點樣係去俾去 support 嗰啲嘅長者啦。咁啊，但係後生嗰啲就會話就會諗啦，就係我而家係供咗落去嗰個嘅退休保障個制度嗰度。咁但係我日後而家啲長者當然收到錢啦。咁但係日後收唔收到咧？係啦，嗰個係咪可持續性咧？係咪收到嗰筆錢咧？呢個即係而家後生嗰啲就比較擔心啦。咁但係咧，如果係喺嗰個撇除嗰個金錢嚟講咧，喺嗰個有個人性化嘅照顧，係彼此之間又有一個嘅關懷嘅，有個嘅關係咧。咁不論係咪屋企人咧，咁我覺得係建立一個呢種嘅團隊咧，係或者義工團隊，或者有少少都係或者一啲叫做我哋喺社會工作學上面叫做 informal support 啦，即係一啲非正式嘅照顧網絡啦。咁我覺得係可以有一個好大嘅發展空間。OK 喎，你呢個係全民退休保障嘅情緒版、心理版。係啦，我相信爭議性會好低嘅，低過全民退休保障嘅。係啊，諗得過 Dorothy 嚇，即係不過係好多時候大家都好容易就忽略咗情緒上邊嘅支援，淨係諗到金錢上邊我要幾多錢，我退休大家退休我要300萬咯，就係咁樣，就冇諗過其實你情緒上邊都需要揾人支援。Dorothy 提供咗一個好好嘅意見啊，可以儲鐘係嘛？你不如積極地諗下究竟點樣搞啊！我哋節目時間嚟呢度差唔多啦，今日唔該晒 Vincent先。